Hello，大家好啊！咁呢一集嚟同大家去講翻中美嚟緊就會有貿易談判嘅。咁嚟緊佢就係預計就喺禮拜五去馬來西亞嗰邊傾啦，係啦。咁就同美國嗰邊去傾個談判啦。咁嚟緊有冇共識咧？按照阿 Trump 嘅性格，應該係可以係達成一個短期嘅共識，即係短期唔反台住，即係佢係啲詞彙佢係會釐定得好清楚。個短期我唔想打住，咁咪會傾就係傾到一部分嘅協議翻咗嚟先啦。咁同埋佢同一時間係會傾埋俄烏問題啦，跟住稀土啊、核武啊，咁其實係各方面都係核心重要嘅嘢嚟嘅。咁特朗普都係想自己嘅人設係個形象好少少啦，但係喺我心目中佢都真係不嬲都慣性玩晒爛嘅，已經係晒到慣咗啦。咁呢個先至係一個問題啦。咁同埋佢又話制裁俄羅斯，其實佢再制裁嘅話咧都係冇乜幫助。點解我會講呢番説話？其實大家都見到，其實俄羅斯而家佢係有條大水喉肥住嘅，係嘛？即係眾所周知，係人都知啦，係嘛？咁所以變咗成壇嘢嚟緊，我哋成個市場鋪排點做咧？就而家所有嘢咧都開始行翻叫做定咗格啦，都冇之前行到咁大波，行到係咁大成交同埋波幅啦。而家成個市場進入一個冷靜期。咁第二樣嘢就係講緊呢段時間個金屬咧短炒開始係又炒翻上落市嘅啦，同埋佢挫嘅 range 咧你係會相對嚟講大少少嘅。大家見到佢今日單頭都行咗90蚊嘅啦，90幾。咁所以你變咗而家成個市係講緊佢行嘅幅度係只會越嚟越大啫，因為你嘅波幅短期做完調整上落再爆邊嘅。咁嚟緊個金按照而家個形勢個趨勢同埋個需求咧，呢一陣唔知會調幾多啦，我未肯定住。咁第二樣嘢就因為呢排佢太挫，我係冇乜興趣炒得太短啊，因為你呢啲市一定係要個市定咗先至入場做會好啲嘅。所有嘅金屬都係啦，包括你巴金同埋白金都係啦。金屬成個勢係要上，個問題係跌幾多，跌完未？同埋最緊要我哋做槓桿產品係一定要個市穩定翻先做。若果你開到太大槓桿咧，你捱唔撚到㗎，因為佢而家上落一針咧都20-30蚊㗎。平時一日都係40-50蚊，而家一針已經係幾廿蚊貨仔。咁所以成壇嘢你做槓桿 market 係要更加之小心咯，唔係講笑嘅佢波幅。咁同埋而家成個匯市都真係相對嚟講會比較淹悶靜嘅。咁第二樣嘢就而家成個 market 嚟講，大家知道有一談判，即係個市場氣氛會做翻好啦。咁做翻好嘅話咧，啲嘢又會開始炒啦。但係問題就係在於你美國政府關門關咁撚耐，其實係大家一冇嘢炒咧，就會諗屌關門關咗咁撚耐嘅，唔覺關門都關撚咗成20日，係咪先？咁呢個係會令到大家諗屌係咪真係會有問題咧？會唔會有後遺症咧？咁呢個係我哋大家關心緊嘅嘢。同埋阿 Trump 係擺撚到明係玩嘢㗎。屌唔撚開門咪唔撚開門咯，你哋唔好出糧關我撚事啊！咁佢係盤住呢個心態啊嘛，佢係揾着喂屌你翻緊政府工嗰班人嚟搞啊嘛，喂唔撚出糧俾你咪唔撚出糧俾你咯。咁個問題就係對佢有冇影響？對佢冇影響啊嘛。個問題就係你死嘅嗰班全部都係喂啲公務員啊嘛。咁所以成壇嘢個重點係嚟自於係佢而家行緊政策，佢不嬲都係講緊盤撇嚟嘅。傾唔撚掂咪唔撚傾咯，係嘛？佢同埋佢嘅談判方式係好慣常係一時一個樣咁樣去玩呢樣嘢啦，呢個係比較重要嘅一個部分啦。咁所以成壇嘢變咗嚟緊我哋做個市都係講緊 hold 住佢正常波幅咁咪做咯。即係你挫撚得太勁嘅，一個來回一陣就行70-80蚊嗰啲。你嗰啲係衰過你玩百家樂，因為佢行得太快啦。同埋你如果你太重注咧，你個倉捱唔撚到咧，又玩到尾爆倉收場啊嘛。即係呢個係好慣常見嘅。所以通常我自己玩槓桿 market，所有資產類別都係 hold 住個市，喂穩定咯，喂做得咯，先至玩下咯。唔係講緊同你下下都入場搏嘅。你搏嘅時間你要計數，就係計佢個穩定性。因為你槓桿產品，如果你冇穩定性嘅時間咧，係好撚恐怖嘅。即係大家早幾日亦都係體驗到個黃金咁樣懟咗落嚟啦，係咪先？你
爆咗倉嗰班人又會發覺，哇！原來個市咁撚高風險㗎，係咪先？咁你咪會明白到咪逐漸咪，原來槓桿產品唔係咁撚簡單喎。其實槓桿產品真係所有人基本上都會經歷過爆倉呢個階段啦。咁呢個係一個最大嘅一個問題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講緊而家呢個階段，其實我哋普通投資者可以點做咧？即係呢排亦都有啲朋友問我，喂，買唔買得咁啊？喺我嘅角度，你呢啲位4100，佢上次調整咧跌咗400零蚊，都大概係10% 左右。咁第二樣嘢，而家個水位我覺得高嘅。你話做一啲短中期嘅炒買賣係 OK 嘅，但係你話喂，呢啲位開長倉，我唔會去諗呢樣嘢住咯。雖然我係好想入手，但係呢口價貴啊嘛，係咪先？就算你真係俾我揀金屬，我係會寧願揀其他金屬咯。因為我之前都一路同大家講，就係你做投資，你唔好單一份身落去一個產品，你要學識玩大包圍，係嘛？你成個板塊掃起佢，你老尾隻唔會係隻都唔撚行啊嘛，係嘛？隻金行完，跟住其他金屬已經開始行啦。咁重點就係在於，喂，隻金行完，其他嘢肯行，個重點喺呢一度咯。同埋最緊要係個問題係你捱唔捱到價，呢個係一個問題啦。咁因為每個人嘅承受能力都唔同啊嘛，咁呢個先至係最重點。同埋你而家呢一陣個金調整完咗啦，再開始行上落市啦，日日都你預佢百零蚊波幅啦，係咯，好 basic 好 minimum 嘅，因為始終而家佢啲好倉都真係硬淨咯。同埋我一路都講大家唔好太過依賴張圖表。你而家一個政策係可以令到你做嘅所有圖表功課咧係變撚晒嘅，所以我係側重於係講緊你要睇個市場成交開始穩定翻未啦，呢個係好緊要嘅一環咯。同埋一個投資者真係要識得去睇呢一樣嘢咯，呢個係相對嚟講係會比較關鍵嘅一個部分咯。同埋你而家呢個 moment 美債呢排又開始俾人沽啦。咁然之後個美匯呢排係硬淨嘅，因為次次美國政府關門咧，個美匯係好撚自然強勢嘅。大家見到佢呢排都係95，大概你預佢去到100度呢個位炒呢5蚊嘅上落嘅咋。個匯市呢排亦都係淹悶靜啦，即係我都講就係個匯市唔係好啱我做，因為我唔係好慣炒一啲太撚淹悶靜嘅嘢，我唔想睇到釘眼瞓啊。我係中意炒一啲叫做喂，有翻啲正常波幅有個正常嘅肉搏感先至係會有感覺嘅。如果唔係我做投資你做咩啫？係咪先？如果我投資擺落去嘅時間屌冇感覺，咁我做嚟做咩？係咪先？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基本嘅投資邏輯同埋一個常識啦。同埋就做任何嘢都好啦，一定要做好風險管理。同埋尤其是你而家個市係個市場嘅基本面政治面係極度複雜，係完全冇辦法預計到嘅，唔似之前咁樣日日都開長莊，而家已經斷咗。個問題就係在於斷咗，我哋可以點樣拿貨，點樣玩咧？炒上落市有咩玩法咧？咪等個市定咗之後先玩咯，係咯，同埋輕倉去做咯。咁呢一集就嚟到呢一度。